大家好，我叫 Cassie，今日我會教大家整一個好 fluffy 嘅 slime。首先，我哋需要透明膠水，我會建議用呢種牛頭嘅呢種膠水，但係其他膠水都得嘅，好似呢隻都得嘅。但我今日會用牛頭膠水嚟做示範。首先我哋擠啲喺個碗度先，然之後攞張紙巾，好，然之後而家我哋要有啲泡沫洗手液，但係我想加多呢個膠水落去。你可以用呢種泡沫洗手液，擠出嚟係泡泡嘅呢種。而家我哋攪拌均勻，最好攪得均勻啲，唔係就做唔到嗰種你想要嘅嗰種好 fluffy 嘅 slime。然之後你會搞到好似呢種有黏度嘅呢種，然之後可以再搞多一陣。而家搞完之後呢，你可以加成型水，最好唔好勉強咁樣加牛頭嘅呢種，因為你加咗泡沫之後，佢可能就冇晒嗰啲力量去再可以俾你入去加。不過你都可以加少少。都會有啲成型感，不過唔係成型得好好咯。最好都係加隱形眼鏡護理液。我係最推介呢種博士倫嘅呢種隱形眼鏡護理液咯。
因為佢含有少少嘅硼砂成分。慢慢攪勻佢。差唔多成型㗎啦，但係因為我啱啱加得太多隱形眼鏡護理液，所以佢會有啲堅硬。有啲黏手嘅。不過你搓下就冇事㗎啦。可以，如果黏手可以再加多少少。都係咁就完成㗎啦。如果你自己中意嘅呢，如果你中意加顏色嘅話，你都可以自己加，不過就唔係幾想加咯。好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